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日本城啊，啱啱行開九龍城廣場呢，見到呢一間日本城呢，租約期滿喎，全場5折起喎，淨係呢一間鋪先至有喎。睇下有啲咩筍嘢執啦。我啲碗呢就7個半。中湯碗就16蚊，呢啲水樽17蚊。呢啲嘢食30蚊，72粒。呢個就抵喎，呢個。但係呢隻好唔好用呢？呢個72蚊喎，72粒 KLQ。呢個就50蚊。呢個就50蚊咯。但係呢一個係咪3合1？1粒裝嘅啫喎，洗衣珠嚟嘅。中日期滿，全場8折起，只限本店，把握機會啦！而家就趁全場8折起，入咗貨先啦！呢個絲球乜22.9啊？中日期滿，全場8折起，只限本店，把握機會啦！而家就趁全場呢啲花生我覺得，呢個係開心果嚟嘅喎。中日期滿，全場8折起，只限本店，把握機會啦！而家就趁全場8折起，入咗貨先啦！開心果45.9啊！中日期滿，全場8折起，只係趁全場8折起。呢個爆谷我就覺得差唔多啦，同有成。中日期滿，全場呢個就14.9一件。呢啲酒就9折咯。9折呢個唔知係咪已經折咗定係點啊？好嘈！呢個15蚊濕紙巾，120片喎！哇，呢個好大桶。呢個就抵啦，呢個咁大桶15蚊。辛辣麵呢？辛辣麵呢？仲有好多呢啲保鮮紙啊！呢啲飯煲220蚊細嘅，呢個就大280蚊。呢個起碼8人份啊！1.8 litre啊，呢個400蚊。燈膽即係都有9折嘅呢啲。
呢個20蚊兩件，我覺得差唔多啦。出邊都係賣10蚊一桶。呢個就7個1咯。呢個馬仔單，呢個就7個1，好似係5個半啊！係平嘅，平咗啲咯，好似平2蚊到啦。呢個就芒果糖啊，7蚊。嗱，呢一個係澳門特產杏仁餅啊，25蚊一盒喎，呢一個又抵喎，呢個。呢個抵喎，呢個。幾時到期㗎？12月啊。即係佢話呢啲呢，折咗呢，就睇呢個嘅，如果冇紅色 label 嗰啲就9折。即係呢個咖啡15蚊3罐咯。呢隻因為 UCC 我冇飲開嘅，咁抵唔抵呢？呢啲5號紅茶就14蚊2支，7蚊1支，好似同維康有時都有呢個價錢嘅。呢個粟米湯就20蚊3罐咯。滿漢大餐啊，26蚊2盒啊。呢個午餐肉就28蚊2件咯，即係14蚊1件。八寶粥21蚊2件，21蚊2件咪貴咯。呢啲平天嗰啲護髮啊，焗油嚟嘅，細細支70 gram， 12個半。仲有呢啲呢個兜特價咗都貴。呢啲就 mask 就39.9一盒。啲襪啊，睇落又好似呢啲我唔知佢係咪真係平啊，25個9。呢個30蚊，呢個唔頭先睇嗰個嚟嘅啦，呢個72粒。呢個就好似真係抵喎，呢個如果30蚊，差唔多半價喎。呢個72個9，原價76個9，即係平好少咯。即係洗衣珠，我覺得係平嘅。呢個就萬潔靈2支加1支細嘅，36個9，我覺得差唔多咯。呢個聽鋪紙39蚊，呢個就25蚊。
68蚊兩條，68蚊兩條咪貴咯。佢呢啲收納盒啊，39.9啊，平咗10蚊。呢個壓縮袋33.9。呢啲密實盒啊，11蚊，膠嘅，唔係玻璃。呢個就可以放喺微波爐1.4，即係平咗4蚊。呢啲係充電板啊，平20蚊到啦，呢啲就8折啦。呢個200蚊又好似幾抵喎，呢個好大個。呢啲煲嗰啲好似係 OK 嘅。8折起，入咗貨先啦。呢個煎 pan 60蚊，咁咪真係抵喎呢個。呢個好大個㗎。全場8折起，只限本店，把握機會啦！而家就趁全場8折起，入咗貨先啦。300蚊。好啦，咁呢個日本城啊5折嘅介紹呢，就到呢度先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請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俾你朋友。拜拜。